大家好，又係我洪師傅分享下呢間一人房。一人房有乜嘢要分享嘅？咪又係有擺床擺剩啦。不過咧，通常我哋覺得呢啲房咧，如果係即係太細啊單位，所以你收納嘅嘢少，所以真係要做翻幾件家私。平時嗰啲我好少咁講，但係一人房咧，其實做嘅家私可能都比較多啲添，好多件數，即係話嗰個密集式比較大啲，位置比較要收納多啲。好似佢而家呢間屋咁，一排長櫃都係可以擺呢個衣櫃嘅，全部都做晒吊櫃。咁呢度咧就係擺雪櫃位噶啦。咁呢邊咧就已經冧線上去擺，可以做個電視機嘅。呢邊呢個位咧就愛嚟做啲雜物櫃啦，呢邊做啲食物啦。咁上邊呢個就做啲 CD 架啦，或者擺其他嘢啦。咁下邊咧又做個雜物櫃。呢度做一張小型書台啦，叫做即係偶然間辦下事嘅。好啦，坐邊啦？坐呢邊咯，呢邊擺張迷你嘅梳化啦，mini嘅梳化啦。食飯咁點啊？食飯都有辦法。食飯就喺呢度啦。咁啊做咗2個人嘅小餐台，擺翻入去或者有陣時好啦。呢張餐台真係反轉再反轉啊！咁就呢邊咧就做翻張床，咁就做翻床頭櫃。呢邊亦都可以收納好多嘢雜物嘅，譬如擺下你自己中意睇嘅書啊，夜晚有陣時瞓唔得好啊，睇下陣書啊，都幾好嘅。擺個書架，咁呢邊咧就下邊咧就係櫃桶嚟嘅，入邊咧就係收納。好，我哋去個廁所睇，廁所咧做咗PD 門，咁呢度 PD 門咧就唔係向入反嘅，因為個客中意就向出向外反嘅。咁 PD 門真係有嘢做嘅，好有變動性嘅，你中意反入又得，你中意反出又得。咁呢個就反入嘅，入邊咧就做咗一個吊櫃啦。呢邊就冇做過啲乜嘢嘅，冇拆其他嘢嘅，因為地方呢個細，做個細櫃都好細嘅。咁就淨係做咗一個架，做咗一個吊櫃。呢邊廚房動作就大少少啦，拆咗下邊啲嘢就做咗個櫃。咁佢又冇做個爐嘅，個爐啊做個明爐，不如用抽氣扇。咁呢邊咧就係擺個洗衣機嘅，一望埋去咧都幾靚嘅，灰色。OK， 咁呢邊咧就做翻個有眼燈嘅都眼燈仔啦。咁呢邊咧就冇做架子花嘅，咁就碰下邊呢個櫃仔啦。咁收納都 OK 嘅，都好大嘅可以。咁下邊就仲可以做個櫃桶嘅。咁呢邊就灰色台面啦，咁就係咁多啦。咁木紋地磚，咁上面做埋窗簾性噶啦。咁呢邊咧就係做牆紙嘅，呢邊係牆一牆布。做咗長布嘅，咁望埋去華麗啲啦，咁華麗得嚟好似一個去到小酒店咁啦，有少少係啦，有少少酒店 feel 啦。咁你問或者高級少少啦，3星級酒店 feel 咯。如果中意啲小單位嘅，東涌入伙嘅，見到啲小單位可以落入嚟參考下嘅，長東村嗰度就嚟入伙啦。咁大家可以入嚟望下啦，睇下呢啲細單位款式啱唔啱你自己，呢個冇所謂嘅。你再唔啱嘅，攞條片去抄嚟做嗰隻人哋。好，多謝大家收看洪師傅。